下載全像信息，感應和諧空性，靈異道，探索平衡空間。Hello，翻嚟靈異道第四季啊，第四季第一集係啦，依然有我哋三個㗎。係啦，介紹下先，我係力奇，我係 Alice，我係珍妮花。係啦，好啦，咁承接第三季去到第四季，中間我哋咪整咗個 break 嘅，係啦break 咗啲乜嘢啊？大家，break 唔到幾多啊？因為我哋個 Facebook 俾人炸爆咗，係咩？係啊，問我哋幾時錄第四季，係咯，咁所以我哋知道即係唔能夠唞太耐，所以咧唞完個聖誕同新年之後咧，我哋又翻嚟同大家見面啦。咁發生咗啲乜嘢？嗰個期間啊，珍妮花有冇啲咩哇！特別嘅事情發生咗？打仗咁啊自己，例如咧？例如啊，發現咗自己，緊啊，發現咗自己好多心魔成日湧現出嚟啦，係咯，好啊 KO 佢。心魔湧現係好事嚟嘅，表示係啊你可以升呢啦有機會升呢啦。咁今季咧其實就嗰個氣氛同埋嗰啖氣啊，嗰個氣息咧，有啲我可唔可以叫凝重，又唔可以叫凝重，有啲 serious 又好似唔係好 serious，有啲好重要咁又好似唔係好重要。總之嗰啖氣好無謂喎！你講嘢係啦，冇錯，好似嗰啖氣就好唔同啊！好唔同，好唔同。咁我講翻我自己啦，因為第三季最後一集係咪講會靈嘅？係啊。咁我大隻咗。係啊，到而家為止即係第四季第一集啦。咁中間都經歷咗好多嘅 case 啦，好多個 case。係啊，咁我都覺得好神奇嘅。好感恩啊！好感恩啦，係啊，睇到啲人嘅轉變啊，好短嘅即係一夜之間嘅進步啦，同埋即係感受到原來人類之間咧，即係有好多障礙啊，好多嘢蒙蔽住自己啦，好多嘢唔係自己嗰個心智可以全然操控翻自己嘅生命啦，好多唔同嘅力量或者能量去阻隔住自己嗰個做翻自己咁簡單嘅事情啦。咁所以感覺到力奇係加油啊！好努力㗎，係啊，所以你會見到即係除咗我能量上有變化之外咧，咁我嘅生理方面我都有啲變化。係呢見我。脹咗，係咯，阿樂叔話實力加咁樣，係啊，見石咗啦，一夜之間。唔係呢個都要我去鍛鍊強化翻自己嘅身體，先可以再即係貢獻出嚟嘅，將我自己嘅身體。同埋好有趣地就係話因為做靈心同會靈一齊做嘅時候咧，咁我哋喺側邊啦，即係要做一啲靈性導向嘅工作啦。咁當你真係去 channeling 大家能夠進入去嗰個自然軌跡當中，你去感應得到嘅時候咧，其實嗰個準程度好高啦，一來啦，二來就係話你人與人之間就變得好近啊。個隔膜咧係冇咗嘅，係咁同埋覺得係。好似大家一體咁樣，咁亦都係承接翻我哋今日嘅話題啦。啱啊，係啊。咁今日嘅話題點解會出現咗嘅咧？咁我哋都要講翻一啲古仔嘅。係啊。就係因為我喺呢個 break 嗰陣時咧，就開咗個 party 啊嘛，喺屋企，好開心，好開心，幾十人喺度燒嘢食。燒嘢食。咁啊燒嘢食之後咧，咁下刪咗。即係一啲300字或者3000字啦，係哇，有3000字咁多，有㗎。咁我淨係知我冚到你個頭。係啦，我就進入咗一個所謂嘅 Chanchen 嗰種。係啦。嗰個叫咩 ？Chanchen 嘅意思係上身嘅。即係好似我諗有啲似啲標童咁樣咯，但係你但係冇揼地嘅，係啦，冇揼地嘅，係啦，係我撞爛你個頭嘅。係啦，咁中間嘅所有嘅 message 咧都有好多管道去搶住入我嘅身體去 present 翻出嚟。係啦，去講嘢。係啦，咁咁當然咧，我中間都有記憶嘅，但係就斷晒片啦，都有斷斷續續啦。係啦，咁所以咧，阿 Alice 就最清楚我由頭到尾嘅過程。係，我想請問你一樣嘢，嗰啲有啲唔同嘅靈啦，想進入你身體嘅時候，其實你清唔清楚㗎？其實我係清楚嘅。咁你可以拒絕㗎嘛？係嘛？
我嗰一刻我拒絕唔到嘅喎。係拒絕唔到。拒絕唔到㗎，係佢要我去講，我就要，我直情係 present 埋佢嗰個苦況嘅。哦，係啊。係因為佢無端端燒下嘢食咧，咁啊飲下酒咁樣啦，跟住講下嘢咁啦，跟住話不如做回靈啦。咁一開手回靈，因為佢要 channeling 啊嘛，回靈嘅過程當中一 channel 咧就殘 channel 咗。係啦，佢跌咗落另一個境界。係啦，跟住之後咧，我自己個意識咧都知道嘅，我係喊晒口嘅嗰陣時。喊啊！喊到犀利晚，捉住我隻手嗌救命啊！救命啊！我唔係攬住你咩？我唔記得咗啦。初頭係想捉住，跟住就已經係急不及待攬住，然之後搞到我好尷尬嘅，其實係啦，因為佢老婆喺側邊嘅，無端端條毛你做咩攬住我咧？講英文添，係啦 ，speak in English 咁，跟住佢平時好日都唔講英文，講英文，我淨係講 yes no 嘅啫嘛，講英文冇噶啦呢兩句。係咯，哇 ！Please save me！你嗰時就話 Help us！Promise me！咁即係一定唔係 Ricky 嚟嘅咧。係啊，其實咧，我嗰陣時就感覺到有一大棚嘅能量，唔係一個㗎，係一大股嘅。我所謂嘅一大棚嘅靈魂啊 Isby 啊，佢喺度呼叫啊，呼叫咩咧？就係叫阿 Alice， 喂，你應承咗我㗎喎，你又話救我嘅，即係佢咁嘅意思。但係喊晒口咁講。唔係你個語氣講得太輕鬆嘅，當其時係好嚴重嘅，好似。但係我嗰陣時係因為我未進入 channeling狀態啦，但以一個旁人去望嗰陣時候咧話。乜料喎？我應承你咩啊？我應承咗你咩冇做啊？你講英文，你講啦，你知㗎。跟住就佢一話我知，我即刻要 channeling 啦。咁我就當 channeling 嘅過程當中就係啊，我知啊，做緊嘢㗎啦。係啦。咁即係裡面個心情就係話，咁你想我點啊？唔係啊，你交呢劈咁嘅肉身俾我，你想我點做啊？係啊，嗰陣時係覺得即係我呢劈啦，呢劈肉身做得啲咩？除咗染唔同顏色嘅頭，都唔知有啲咩好做。係啦，咁但係個靈魂嗰邊咧，又係好清晰，係啊，做緊嘢㗎啦。咁樣咁當然我個腦係理解唔到，咁做緊啲咩咧？咁除咗有依咁大股嘅能量去到想搶住講嘢之外咧，咁突然間阿師傅又嚟啦。係。咁佢就係講翻我哋今集嗰個重點，想話翻俾觀眾聽眾聽嗰個訊息。冇錯。係。因為好有趣地就唔知點解無端端關 Star Wars 啦。係。繼續。咁我又未睇 Star Wars 嘅，OK。我咁多集 Star Wars 都冇睇過㗎。係。咁但係又好似睇過咁樣，咁都唔知點解啦。總之大家更正我啊。總之就係話因為Star Wars 要上映啦，平行宇宙空間裡面有啲空間就開戰啦，打仗啦。咁每一個人類嘅意識喺呢個空間，我哋而家四維空間裡面咧，係助長緊嗰場戰爭嘅。咁所以咧，就想我哋盡快將嗰個二元對立嘅呢啲咁嘅概念咧，要擺低。人類要盡快將二元對立嘅概念擺低，否則咧，呢啲咁嘅戰爭係唔會停止啦。係，同埋咧，嗰個維度空間裡面嘅佢哋個撕裂同埋佢哋嘅戰役咧，係會令到有更多嘅摧毀同埋傷害。咁呢套戲背後出嚟嗰個原因係咩咧？即係呢套咁嘅電影。其實咧，我自己咧唔知點解我係好抗拒睇呢套戲嘅。我就真係由細到大一講 Star Wars 我就唔知點解好討厭，唔想睇嘅。係。咁所以真係算小妹今日都話俾大家聽，到而家我都未睇過 Star Wars，我都未。我唔知點解會係咁，你都未？我未啊，我真係未㗎。好有趣係咪？係咯。就總之我個意識形態，即係我自己個靈魂就同我講：你千祈唔好睇套戲啊，唔好落念啊咁樣。咁所以我就堅持唔睇。咁我唔係去，我唔想去我想應該咁講，我想去中立啲去睇件事嘅。係。咁留意翻、自觀翻點解會有咁嘅狀況發生嘅。咁但係我聽到我內在嘅聲音就話俾我聽，其實我都唔係好中意睇戰爭片嘅。
災難片，係災難片如果自然嘅災難係無可避免啦，但係戰爭片係人類或者係一啲意識或者一啲念頭創造出嚟嘅嘢，其實我哋係呢一個就係一個問題嘅根本。我諗大家一齊討論一下，即係點解我哋去拍攝一啲電影或者一啲咁樣嘅broadcast 一啲咁嘅嘢啦，或者係一啲咁樣嘅傳播廣泛傳播嘅一啲信息當中，點解咁多呢啲咁樣嘅衝突啊、紛爭啊、戰爭啊嘅出現？呢啲咁嘅信息其實當中嘅背後有冇佢自己嘅用意？咁陰謀論嘅人咧就會覺得可能係一啲組織想散播啦一啲嘢啦，恐懼甚至乎好似而家嗰啲恐襲啊，其實都想製造好多恐慌啊、負能量啊咁啦。咁但係咧有趣地就係當阿力奇呢一次嘅經歷啦，我哋就明白咗當中嘅道理係啲咩，同埋個方向其實唔係淨係講緊我哋嗰個物質界嘅嘢，唔係淨係物質界嘅嘢，係啊，唔係淨係物質界嘅嘢。佢好似話係我哋會唔會係話錯咗方向定咩？嗰陣時其實去到而家呢一刻咧，身心靈啦，我哋發展到而家呢一刻，你有冇發覺咧？我哋好集中火力咧，去搞我哋嘅臭皮囊。我哋集中火力咧去睇我哋而家呢個肉身，我哋享盡嘅身心靈係一啲乜嘢？我哋將個焦點係放喺我哋呢一個自己呢一個實鏗鏗嘅肉身身上。咁而呢個肉身好有趣地咧，當我哋進入去一啲修行嘅路啊，就係話我哋要放下啊嘛，連其實我哋自己嗰個肉身俾自己個規範，我哋都要放下。係啊，係。咁所以就好似同我哋行緊身心靈，我哋即係不斷去我哋建立嗰個概念啊，或者我哋由細到大啦，父母啊同老師啊，或者係我哋嘅社會教育我哋嘅概念咧，係好似有好多好唔同嘅諗法。我唔用對立個字啊，我唔想話係好定唔好啦，因為模糊嘅嗰條界線，嗰條界線都幾模糊噶。同埋其實我喺度諗緊人類嘅所有嗰啲意識概念啦，包括美啊、醜啊、好唔好啊，或者係我應該唔應該啊，呢啲咁樣嘅好多信息概念，其實由一個 BB 仔出世開始，佢係咪真係有呢啲咁嘅嘢嘅咧？即係我喺度研究緊、觀察緊，就係話可能我哋細個去飲奶啦，或者食粥水啦，或者食糊仔啦，我哋都係追求可能好淡味，或者甚至乎冇味道啊。其實唔好味嘅都食㗎。係啊，我哋冇咁多 tasting 嘅嘢㗎嘛。跟住慢慢我哋就加強咗我哋好多好味啊、唔好味啊，話正啊、唔正啊呢啲咁嘅意識。邊度出嚟㗎？係，我都好想知啊！即係回想翻我哋細個嗰時候，究竟呢啲咁嘅概念係幾時出嚟嘅？咁究竟即係嗱，我先唔講呢個世界係咪咁先？係，因為呢個世界係我哋集體意識一齊創造嘅世界㗎嘛。我先講就係話，我哋究竟我哋自己細個出世嘅時候開始，即係用我哋僅有嘅記憶，我哋究竟嗰啲咁樣嘅好與唔好，嗰啲二元對立嘅所有嗰啲概念，係點樣衍生出嚟嘅？教育出嚟嘅咯，係咪啊，老師？係啊，因為譬如咧，頭先我一路聽落去咧，我就會諗因為我個女係食母乳噶嘛，係，咁我哋曾經咧即係試過咧，即係新鮮嘅會係點嘅味啦，跟住擺咗入去個冰箱度會係點嘅味啦。對我哋嚟講咧，即係冰箱嗰啲咧就有鐵鏽味嚟噶，即係你聞到你都覺得哇咩嚟噶，但係佢哋可以照食噶，咁。點解大咗之後會覺得哇應該咁難食嘅？其實可能就係大人啦，去到或者一個社會啦，就營造咗甜嘅就好味嘅，嗰啲腥腥地嘅咧就唔好味嘅。咁呢樣嘢其實唔係由細個即係本身一個好 pure 嘅靈魂出嚟嘅判斷嚟嘅喎。咁好啦，講翻靈魂啦。如果我靈魂係一路輪迴翻嚟嘅話，咁即係話我個靈魂 suppose 應該有盡晒我咁多世代裏面咧，即係嗰啲喜惡啊、
係咪啊？嗰啲 tasting 啊，係。但係又好有趣地，我哋翻返去個小朋友嘅時候，係個小朋友出世嘅時候，又冇呢啲嘢嘅喎。咩？每一世你都會 reset 噶嘛？係啦，係咯。所以我想講嘅就係話，其實好多就係個肉身，我哋嘅感官，俾我哋去睇呢個世界，或者去嘗呢個世界，或者去聞呢個世界，或者去聽呢個世界嘅所有嘢嘅時候，加上我哋嗰個社會嘅氛圍，係我哋嘅背景嘅教育，去俾咗好多界定我哋，好多定義化俾我哋，就係所謂嘅二元對立啦。係啊，而家我哋嘅定義係好多都係嚟自二元對立㗎嘛，係咪啊？尤其是香港啦，因為喺呢個世界另外一啲角落可能冇咁厲害啊。但係香港嘅二元對立係非常之厲害，譬如貧富啊，貧富懸殊啦，咁都好似好資訊已經係豐富到，或者嗰啲界定豐富到，你覺唔覺得一個人由你瞓醒嗰刻開始有覺知，你就已經孭住一大紮嘅界定啦？係啊。有冇感覺啊？有啊！所以我話頭先聞嗰啖空氣，嗰啖空氣嘅嗰陣時，覺得哇，要講呢個題目係好 heavy 啊！即係嗰樣嘢係會覺得好攰啊！因為當我哋要不斷孭住啲界定去慢慢清晰地去講嘅時候咧，都覺得係有一個好大嘅負擔。係咁，我想講俾大家聽嗱，今集唔係想傾盡一大紮負擔俾大家，而係想大家好好去深思下一啲題目，或者我哋叫做嘗試去反思下我哋人類究竟處身於一個咩嘅境況？究竟我哋係有界定先啦，定係我哋本身人類就係有界定啦？即係呢個界定係嚟自邊度，或者個對立係嚟自邊度咧？我哋好好去咀嚼呢一個咁嘅題目，因為呢個題目正正係講緊我哋將來世，或者我哋可能嚟緊個世界，或者你哋嘅下一代，我哋將會創造一個咩嘅世界？因為呢一個係一個好緊要嘅一個進化，我會咁形容，或者係一個資訊俾大家。譬如話 Jennifer 老師，你究竟係嚟緊點樣教育你嘅下一代咧？呢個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個環節。因為當大家都覺得呢個社會係要咁行噶啦。咁就會構成咗嗰個社會當中嘅定義啦。咁究竟係咪有應該唔應該咧？係啦。咁而因為我喺澳洲翻嚟嘅，喺香港咧，我一路長大嘅過程當中都覺得好 heavy 嘅。因為咧，由你好似潛規則有好多啦，你喺唔同嘅學校裏面有好多學校裏面嘅界定啦，父母對你有父母嘅期望啦。好多呢啲咁樣嘅規範性嘅 limitation 好多我哋講，但係我喺外國咧讀書嘅時候咧，好有趣地又好 free 嘅喎，通山走噶嘛，係啦，咁嗰個 free 啊，嗰個自由度係嚟自咩咧？我發覺咧，人類個思想咧就正正係究竟我哋嚟呢個世界係俾個框框住自己啊，定係嚟呢個世界係無限咁去創造啊？呢個就係嚟自究竟你自己點樣去選擇啦。咁我哋成日都話啦，呢個肉身有啲人話，我哋人類呢個肉身其實咧就係靈魂嘅監獄嚟嘅，就困住啲靈魂嘅啫。咁有人話，我哋人類咧個肉身咧其實就係嚟呢個地球咧嚟旅行嘅啫，嚟玩嘅啫，嚟經歷嘅啫。咁當我研究呢兩樣嘢，因為我喺我嘅認知當中，或者喺我 channeling 當中，唔係喎，兩樣都係嘅喎。咁究竟點解咧？咁我就發現咗一個道理啦，就係其實原來我哋絕對有權選擇，我哋係嚟呢度坐監，定係我哋嚟呢度旅行嘅。因為我哋嘅肉身就正正係一個我哋叫做載體啦，或者一粒棋啦嚇，一個硬件嚟嘅，係一個硬件嚟嘅啫，就好似部電腦咁。咁你點樣應用佢咧？就係你閣下自身嘅自由意志去選擇啦。咁如果你話我選擇用呢個硬件嗰個 auto mode 或者個自由模式、個自動模式咧，嚟控制我個靈魂嘅時候咧，咁佢咪變咗個監獄咯。咁如果我選擇我呢一個肉身，佢係一個嚟旅行嘅一個載具嘅話咧，咁變咗佢咪係帶我個靈魂去遊歷咯。即係簡單啲嚟講，其實睇下你點睇嘅啫。呢個係唔係點睇，係點揀添？點揀？
因為你直頭係每一個 moment， 即係每一個當下嘅選擇嚟，即係邊個揸莊，邊個揸莊。咁我而家簡單地講緊咧，就係話喺我哋呢一個空間裡面，我哋係咁處理。但係原來喺同步當中，喺呢個平衡宇宙當中，我哋唔可以淨係顧呢一個空間嘅，否則就會出事㗎啦。咁我哋點樣可以喺平衡宇宙當中攞個平衡咧？我哋下一節再講。好。